哋翻嚟 Happy Daniel 呢個 channel。我今日玩呢個 Minecraft 好啦，我呢就同你開個新 server 玩啦，無限大嘅生存 server， 唔唔變創造嘅，個名要做翻我個名。好，搞掂，開場，搞掂。我呢個 skin 呢係好難先揾到翻嚟嘅一個中大機甲龍啊，係好難揾得到嘅。喂，有新地方！哇，好厲害呀！我拍個麥卡翻，唔係嘈啦！哇，新嘅冇啦，拍個麥卡翻，8萬幾。好啦，首先我哋就去掘咗石頭先啦。呢個沙發我哋會整一個工作台嘅啫，冇2個，除非一個擺喺屋企，一個去掘礦嘅啫，冇第3個㗎啦。好啦，我哋掘到佢咁上下，會揾到鐵㗎啦。點解暫時仲未揾到呢？呢層我唔知啦。而家連一粒鐵都揾唔到。咦，揾到啦！即講即有啊！呢啲叫。說時遲那時快啊！即刻整個石膏掘啊！誒，有用啊！睇翻先。我阿哥拍緊片啊！好啦，有人入。最緊要就係掘鐵。掘完之後。好啦，我哋掘到7嚿鐵，而家呢度有紅石。荷粒里素嘉怡，讓由內更健康成長，盡情體驗童年時。里素嘉怡升級全速快送，今日訂聽日送，送到晚上9點。封一封咗啲水。好啦，我哋燒一燒鐵，整個鐵稿。
喂，喺自己屋企喎，你唔好咁做啊！梗係唔好。香港係我哋嘅屋企。好啦，燒3嚿。唔好亂拋垃圾，見到有垃圾就執咗㗎啦。只要咪落嚟啊！會更乾淨。唔好嘈。今日恒生指數收市係。一陣我哋就整個鐵稿。今日恒生指數收市點係1嚿、2嚿。夠啫嘛。好啦，攞埋。哎呀。好啦，我哋整合個鐵稿，入去掛框。都轉晒啦，想點啊？1粒、2粒，有2粒，唔好意思，少少叻機，有少少叻機。試啊！好叻。啲嚟隻裝。喺聖德堡嘅利華河遊船河咧，就真係大開眼界啊！你有快過我哋，幾條火咩包？我起身嘅時候一。唔好意思啊，喺我哋閂箱再開箱。我甩機啊！咩？我係咁甩。我哋甩機，閂箱。再開翻箱，執埋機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繼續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繼續啦。我哋啱啱先呢就揾到2粒 diamond， 係啦。而家冇咁叻啦，而家冇咁叻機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返去燒下礦先。好啦，我哋返。好啦，燒咗7嚿鐵，我哋用嚟整條褲。好啦，我哋可以整乜轉力嘅。我一下，大哥，好遠啊！哎呀，我哋下面呢度冇煤啊！你掟啲落嚟俾我啊！黐蛋！你揀啦，阿姐咯，阿姐咯，阿姐配你嘅啫，唔該晒啦，唔該，拜託，係啊，邊個阿姐啊？我阿姐咁啊！哇，俾綠色咋？
好啦，我哋可以整條褲啦。我哋要整埋對鞋，整條褲，搞掂。其實我原本嗰條褲已經好靚嘅，不過我都係要着底褲。哎呀，得機，有冇搞？咩啫？我呢度啊，望下啦。我唔知你邊度攞啊？你望下邊咪知咯。喺呢度。但係呢度冇。我喺呢度啊。個窿喺邊度？呢度啊。咪用我掘落去啊！我咪要呢度啊。我知。哎呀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，你講下我先。好啦，我哋着埋對金靴。呢度啊，呢度。掉落嚟啊！嗰啲木度。你咪有自己先彈啊？係啊。做咩？揾嘢燒啊！又嚟啊！食屎啦你！掉埋啲梅落嚟都唔得啊！我再掘上翻嚟啊！食屎！我燒晒38嚿鐵先。好啦，今集係咁先啦，下集再見啦。